我哋嘅生活方式係咪可以改變，令到唔會自己咁容易有呢一個胃酸倒流咧？當然啦，第一譬如話飲酒啊，有時飲酒食辣嘢嗰個大家都可能知道啦。自己可以留意下，因為因人而異啦。你自己食咗啲乜嘢會導致會頭先我講薄荷啊、飲咖啡啊，其實咖啡除咗會令到嗰個鬆弛之外，你本身亦都好容易會灼胃啦。有時飲咖啡因為佢本身係酸性嘅咁有時個胃唔舒服咧都會咁樣啦。除咗飲食之外，另外咧就係唔好食咁飽，係嘛？基本上唔好食咁飽都話你唔會個胃唔會炸我嗰度啦嘛，唔好即係七分雙飽三分寒嗰隻啦。中國人成日都講緊健康啦，係嘛？唔好暴飲暴食啦，係嘛？咁而且瞓覺嗰陣時候，你可以用翻地心吸力嚟到幫手。點樣用啲地心吸力幫手咧？就係瞓覺嗰陣時候，將你嗰個坐起少少，坐起少，大約30度度啦，將佢提起或者由底下向上到6至7寸度。你但係唔係淨係個枕個頭喎，係整個背都要上背都要拎起，嗰個好緊要。